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新心靈嘅 channel。今日我哋繼續分享個人實相的本質呢一本書。真係過去用咗差唔多2年嘅時間，終於差唔多完成分享咗個自序啦。終於就嚟到第一章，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唔做呢個上文提要啦，如果唔係又太長噶啦個內容，我哋直接就嚟第一章啦。咁我原本諗住咧係逐段都講嘅，咁後尾我發現原來咧上次我話嗰個自序完咗咧，後尾我發現係仲有1-2段嘅，不過啲內容就唔係話太過真係需要逐字逐句嚟解釋啦。咁我哋可以直接就去到第一章啦。第一章咧先至真係開始係戲肉啊，就開始咧講到一啲我哋比較內在嘅一啲震動頻率啊，解釋點樣咧我哋呢一啲震動頻率去慢慢震動出去咧，去創造緊我哋每一日遇到嘅人事物啊，無論係順境或者逆境啊。咁聽下呢一個高靈咧，賽斯咧通靈落嚟，佢點講啦？咁咧第一章咧呢個標題咧就叫做 The Living Picture of the World， 即係世間萬事萬物你見到嘅嘢咧，全部都係好似一個活生生嘅一幅圖畫咁樣。咁賽斯咧就中文翻譯咧就叫做世間嘅萬象啦。世間嘅所有嘅相啊，皆係由你嘅心而生嘅喎。賽斯話，咁你嘅心係乜嘢咧？其實你嘅心咧，咪就係你心入邊諗緊嗰啲嘢啦。OK， 思想啦，思想就會攜帶住一啲嘅情緒啦，同埋一啲嘅畫面啦。OK，咁呢一啲情緒啊、思想啊、認知啦，全部咧其實都係可以兌換成一啲震動頻率嘅。咁呢一啲震動頻率咧，就震動出去咧，產生世間嘅萬象啦，萬事萬物啦。咁你眼中所見到嘅世界咧，其實咧就好似一幅立體嘅畫咁樣嘅喎。係啦，即係話咩咧？其實呢一幅畫就係代表緊你心入邊對呢幅畫嘅認知咯。係啊，係你嘅認知嘅一個投射，係你心嘅一個投射嚟嘅。每個人睇同一件物件咧，其實佢認知唔同咧，佢眼中嗰樣嘢同你眼中嗰樣嘢咧，未必係同一樣嘢嚟嘅喎。即係你眼中嘅姜濤同我眼中嘅姜濤都唔同嘅喎。雖然大家都共同認知呢個人就係姜濤啦，咁但係咧，大家嗰個心入邊嘅情緒啊，對姜濤嘅情緒啊、認知啊、睇法啊、念頭啊，所有嘢都係唔同嘅喎。咁世間萬事萬物咧，都係同樣嘅道理，就係由你嘅心而生嘅。即係話咩咧？其實你改變咗你嘅心咧，你咪改變咗對呢件事嘅認知咯。即係話咩咧？你改變咗你嘅念頭，你心入邊嘅念頭啊、情緒啊、震動頻率啊，咁你咪改變咗對呢件事嘅認知咯。咁如果你嘅認知個頻率有提升，佢咪變成一個低頻率，即係唔好嘅事情會變成一個好嘅事情啦。咁所以你就創造緊越嚟越多好嘅事情啦。其實就係要由你嘅心嗰度着手，而唔係去祈求外邊有一個好嘅事情嚟到你嘅身邊喎。因為你嘅心唔改變咧，你就係夾硬規定咗乜嘢嘢先至係一件好嘅事情，咁變成就你永遠都冇辦法將所有發生喺你身上嘅事情都變成係一個好嘅事情，除非你改變你嘅認知，除非你改變你嘅心啊。每個人咧都喺畫呢一幅畫嘅過程入邊咧，參與咗一手噶。畫中嘅即係呢個世界好似一幅畫啊嘛，頭先講到。咁畫中嘅每一樣嘅色彩啦，每一根嘅線條啊，全部咧都係喺心靈之中先畫好咗，然後先至顯現於外嘅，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嗰一個道理啦。即係你其實心入邊定咗個認知，你就會睇到出邊嘅相係乜嘢啦。包括你認知佢係好定係唔好啊。咁點樣可以改到呢個認知咧？點樣可以改到呢個我哋心入邊對於呢件事呢個人嘅
感覺或者負面嘅情緒或者一啲唔好嘅睇法，尤其是當佢真係好切身咁樣為你帶嚟一啲傷害嘅時候，咁點樣可以修補或者療愈到呢個心，然後令到佢可以有一個頻率上面嘅提升呢？咁我哋要慢慢聽啦，但係道理上就係咁樣咯。咁起碼你會有一個力量感啊，或者掌控感啊。哦，原來我可以着手喺我個心入邊做一啲嘢嘅，就唔係咧永遠要祈求一啲外在嘅好事發生喺我身上。因為如果你永遠都係向外求，你咪冇咗個掌控感咯，你咪覺得被命運擺布咯。其實你嘅心就係創造緊你嘅命運，或者可以換另外一個方式去講，你嘅潛意識係創造緊你嘅命運咯。係啊，如果你嘅心好千瘡百孔咧 ，probably 你嘅外邊見到嘅嘢都係好唔如你嘅意咯。咁啊，然而啊，喺呢一個例子入邊啊，畫畫呢一個人咧，本身啊就係畫嘅一部分咯，即係而家你認知嘅呢個你就係呢個身體啦，包括呢個身體其實都係畫嘅一部分，其實都係由你嘅心去創造啊。即係包括你嘅體型啊，有啲肥瘦高矮啊，五官啊，你嘅氣質啊，各方面啦，呢個身體其實係對你嘅念頭思想仲敏感過出邊嘅環境咯，所以你要先改變咗呢個身體嘅細胞嘅震動頻率，然後再慢慢先至會影響到出邊嘅你嘅遭遇嘅喎。咁啊喺呢一個例子入邊咧，其實你本身都係跳咗入去個畫入邊，係畫嘅一部分嚟嘅，而出現喺畫中啊。所以啊，外在世界啊，冇一個道理啊，唔係原生於內噶，亦都咧冇一動唔係先發於心噶，即係你個心一動，你就會俾出邊影響咗啦。但係如果你個心唔喐嘅話咧，其實出邊發生咩事咧，同你係冇關嘅。所以，但唔喐又唔係冷漠喎，而係你本身就冇一個負面情緒俾佢 trigger，就算人哋挑釁你，其實你咪就係又唔係冷漠，但係你就係覺得冇嘢咯，你只會覺得呢個人做乜咁奇怪咯。係啊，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已經好煩躁，人哋可能輕輕講一句說話，或者唔覺意踩咗你一腳，你就已經好掹震。就係呢個道理咯，係啊，所以你個心唔喐就唔會俾外界影響咧，唔係冷漠，而係你個心冇嘢可以喐，冇嘢可以喐嘅意思咧，即係你入邊冇一個負面情緒俾佢 trigger 啦，可以解釋為。而另外一個意思咧，就係其實你嘅心咧，當你了解到其實係我創造緊出邊嘅境況，係我吸引緊呢個人嚟對我態度唔好嘅時候咧，你有咗呢個預期咧，你就會發現其實呢個創造嘅過程其實有佢虛幻嘅一面嘅，因為好似一個心嘅投射咁樣啫嘛。咁你見到你無意識咁樣創造咗呢樣嘢，你見到你入邊有個唔好嘅脾氣，有一個煩躁喺度嘅時候咧，你認知到呢個機制，你咪可以喺你無意識創造咗一個外在嘅環境，你唔想要嘅時候，你知道佢係咁樣創造噶嘛，咁你咪可以唔好理佢咯。你唔理佢係因為你知道個過程，係知道個機制係點樣玩啊嘛。不過你未 master 得咁好啫。咁當佢不停創造一啲唔好嘅回饋俾你嘅時候，你咪可以睇住呢個過程咯，唔好俾佢拉入去咯。咁你咪 in an other way 或者一個更高嘅層面咧，都係一個心不動嘅一個狀態啦。意識嘅偉大創造性啊，本來咧就係你所承繼得到嘅遺產嚟嘅。即係話咩咧？你以為你喺度創造緊啦，或者你以為你嘅心喺度創造緊啦，係啦。不過你唔係好了解你嘅心嘅全部啦，或者你唔係好了解你潛意識嘅全部啦。其實歸根究底咧，係你嘅高我幫你喺度創造緊。高我作為純粹嘅意識，意識生萬物，即係你可以話係有少少呢個唯識論咁樣啦。先有意識，然後意識產生出世間嘅萬事萬物，所以
意識係你嘅本質。而當你投入呢個做人嘅遊戲嘅時候咧，你就有一個感覺就係我喺度創造緊，我個頭腦亂咁諗嘢，所以創造咗外邊一堆好 messy 嘅一個狀況出嚟。我個心好混亂，所以我外在就好混亂。但係其實本身係你最核心嗰個你作為純粹意識喺度創造緊呢一切呢一個故事，俾你作為三維嘅呢一個小我喺度行一個故事，你有一個故事可以行啦。而喺行呢個過程入邊咧，其實你係可以一路行一路創造嘅。咁創造到咁上下，你就會慢慢越嚟越連到你嘅高我，你就會越嚟越翻去你嘅最核心嘅本質，就係意識啦，就係你嘅高我啦。咁所以成個過程就係由頭腦去到心，然後去到你嘅高我啦。當你成為你嘅高我嘅時候咧，你就更加可以玩呢個創造嘅遊戲啦。當你係頭腦嘅時候咧，其實你係玩唔到創造遊戲嘅，你係俾外在世界嗰啲現象或者嗰啲 living pictures 拉走嘅。當你係你嘅心嘅時候咧，你係可以比較有創造力嘅，係啦，因為你以為係你嘅心喺度創造緊 ，in a way 都係嘅，但係最能夠玩到創造力遊戲嘅嗰個 moment 就係你覺醒，你發現你就係意識本身。喺度 create 緊一個心同埋頭腦作為一個媒介，去進入一個角色，去創造呢個世界嘅故事，俾翻你自己作為三維嘅身體去行呢一個故事啦。就係為咗攞一啲對比性嘅經驗啦。可以慢慢消化下嘅，我知道唔係咁一時三刻就可以明白嘅，不過道理上係咁樣啦。咁然後咧。反正你可以創造啦，就唔係用頭腦，係用心啦。OK，咁呢個過程牽涉好多嘅療癒同埋靜心咯。你真係要進入自己入邊黑眼去 feel，你先至會知道咩叫做你心入邊真正嘅諗法，同埋真正壓抑咗嘅情緒咯。係啊，咁咧呢一份資產啊，其實係你承繼咗你高我作為意識嘅一個偉大性嘅創造力嚟噶嘛。咁呢份資產咧，卻非純屬人類所獨有嘅。其實每一個生靈啊，即係譬如雀仔啊、動物啊、昆蟲啊、甚至石頭啊咁樣啦，全部咧都係擁有呢一份能力噶。而喺至高同埋至微之間啦，即係其實話咩咧？人咧係會比較多反思嘅能力嘅，即係唔係咁跟你自己本能嘅。但係動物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跟本能去反應噶嘛。咁佢嗰個本能一發惡或者吠你，或者狗吠你，或者我係老虎，我好想食人咁樣，即係我就要食你一個貪心啊，或者一個吠嘅攻擊性嘅能量啊。其實嗰啲全部都係一啲震動，都係一齊，佢哋都係散發緊一個能量去創造佢哋嘅外在世界。咁但係咧，佢哋係比較難有察覺話咩係我嘅心啊，個老虎隻狗好難去反觀翻自己啊，我點樣去調我自己個心啊？係動物係好難嘅，因為佢一下就跟咗本能去走啦。咁但係咧，其實佢哋都係參與緊成個創造嘅。所以其實咩修煉咧？人係比較好修煉嘅，因為你起碼你有一個比較高嘅察覺能力，你可以翻入去睇下自己個心發生咩事咯。咁 in a way 換句話講咧，其實動物都可以修煉嘅，尤其是一啲寵物，佢係長期喺人嘅身邊咧，佢都係比較通人性咧，可能佢都係會比較。即係唔係話嗰一刻本能反應想點佢就即刻撲出去咯，而係佢都會即係比較係可能見到啲小動物，大嘅狗佢都唔會傷害啲細嘅動物啊，比較向善嘅一啲動物都係其實佢有佢嘅修煉嘅過程嘅。咁咯，所以全部嘅生物一齊參與緊一個偉大嘅用頻率嚟創造嘅一個過程啦。而喺至高同埋至微之間啦，至大或者至低之間啦，原子分子即係無論物件又好啦，或者原子分子，其實每一件物件你拆到最細，其實都係一啲粒子嘅震動組成嘅。咁細到原子分子啦，大到你可以話係星系啊、太陽啊、地球啊，全部一齊喺度創造緊。而呢一啲原子分子合埋，咪就係唔同嘅物件、唔同嘅星球，係咪唔同嘅
件世間嘅萬象都係原子分子去組合而成嘅，所以咧佢哋都喺度合作，一個細單位 support 緊大單位去創作咯。而同時間細嘅單位亦都自己進行緊自己個別嘅創作啦。咁有意識同埋理性嘅心智之間，都係存在住一種發乎自然嘅合作嘅。有意識即係有陣時我哋會哇，點解我咁樣諗嘅？我諗咁負面嘅，我想諗正面啲。你想幫自己改咗一個思維嘅路線嘅，咁你咪有意識咁去諗咯。但係有陣時咧，理性咧就係你好理性咁樣推論喎。哇！我今個月得翻1000蚊，我仲有10日過喎，咁即係咧每一日得翻100蚊使啫喎。咁呢個係理性嘅推論啦。但係你有意識咁樣諗咧，你可以哇！我咁樣諗，好似我唔需要咁樣諗啊。其實我可以試下揾多啲唔同嘅收入嘅來源啦。咁樣唔係淨係得一個方向嘅。但係咁即係變成你有意識同埋理性咧，係可以諗兩個方向嘅。理性係只係喺有限嘅數據入邊去計數嘅啫嘛。所以喺有意識同埋理性嘅心智之間咧，其實都存在住一種好自然嘅合作嘅。你可以有意識咁樣去提升你嘅邏輯嘅，亦都係正係由於呢一種合作先至構成咗呢個活生生嘅世界啦。形形色色嘅昆蟲啦、鳥獸啦，都從事咗呢一項嘅合作嘅喎，造就咗咧大自然嘅環境啊。呢一種合作嘅自然同埋必然性咧，就好似係你對住塊鏡呵氣嘅時候咧，個鏡面就會有一層霧咁樣啦。係啊，所以呢度個比喻都幾好啊，好似對住塊鏡呵氣，即係其實呢一層霧係一個假象嚟嘅，佢唔係真係存在嘅，佢會慢慢會散嘅。但係如果你識玩呢個遊戲，你就可以不停呵氣，呵唔同嘅形狀，有唔同嘅技巧。咁呢一個霧一樣咁嘅世界，你就可以喺入邊去滿足你唔同嘅渴望啦。但係其實佢只不過係一陣霧嚟嘅啫，佢有朝一日係會散嘅。呢個身體有朝一日亦都係會死亡嘅，而你本身就係嗰塊鏡啦，所以你係可以唔喐去觀照住萬物嘅。但係如果你中意玩呵氣呢一個練習嘅話咧，你亦都可以玩嘅，而且佢亦都係值得你點樣學去玩嘅。所有嘅生靈都喺感覺基調即係 feeling tones 入邊咧創造出呢一個世界，而世界亦都係你哋嘅意識嘅自然產品嚟嘅。感受同埋情緒咧，因而可以以某種特定嘅方式喺世間顯現啦。思想咧出現而喺現成做好嘅溫床上面滋長啦。即係咧，其實每一個個別嘅靈魂啦，每一個你啦，而家你睇緊片嘅每一個你咧，其實你都係有自己一個獨特感受世界嘅一個通嘅。賽斯咧叫做 feeling 通，同埋你有一個獨特感受自己嘅一個通嘅。呢個就係我啦，呢個係你高我散發出嚟一個獨特嘅震動頻率嚟嘅。咁呢一個 feeling 通咧，其實咧就係你成個創造過程，或者你成個人生咧，你係會有一個主要嘅感覺嘅基礎嘅調性去行嘅。即係有啲人無論佢遇到啲乜嘢唔好嘅事咧，佢都硬係會嘲笑，揾到一啲笑位嘅，可以喺件事入邊咧，即係揾到啲幽默嘅地方嘅，或者取笑到自己一下嘅，令到成件事會輕鬆咗嘅。或者有啲人就算佢點樣遇到唔好嘅事咧，佢都係會先關懷咗別人先嘅，即係或者諗其實佢比我仲慘啦，我都冇咁慘啦，從中可能得到一啲力量嘅。或者有一啲人佢遇到任何唔好嘅事咧，佢都係第一個會行出嚟，好一派正氣咁樣為大家發聲嘅，所以佢唔會覺得係一件唔好嘅事，佢會覺得呢個唔好嘅 situation 係一個機會，等我去企出嚟為大家，亦都為自己一個爭取權益嘅一個好嘅機會嚟嘅。即係同一件事咧，你點樣用你自己個 feeling tone
你自己個本質上面咧，係每一個人都唔同嘅，有啲人正氣啲，有啲人溫柔啲，有啲人幽默啲，係咪？咁你用翻你呢個通去創造你嘅要行嘅一個人生劇本，無論你係有意識或者冇意識咁樣創造，所以可能你創造咗一啲唔好嘅劇情俾自己都好啦，但係呢個通係唔會變嘅，呢個就係你最核心嘅你之所以為你嘅嗰個我就係咁啊，我個人。但係佢唔係一個虛偽嘅性格，佢係由你入邊最 authentic 咁樣散發出嚟一個震動咯。咁其實係呢個通咧，創造咗呢個世界，同埋你嘅頭腦嘅配合啦，同埋你嘅心嘅配合啦。而世界咧，亦都就係你哋嘅意識嘅自然產品啦。係啊，咁然後有啲人創造咗呢個世界，佢就會覺得佢睇一棵草，有啲人就會覺得好放鬆啊，有啲人就會覺得哇好可愛啊，係咪？每個人個即刻 intrinsic 嗰個感覺係唔同噶。有啲人睇棵草就會覺得好寧靜啊，令到我放鬆啊。其實深刻你都係翻去你自己入邊最核心嗰個震動狀態啦。咁冇話邊一個狀態唔好啊，其實所有狀態都係好噶，係咪？而世界咧，亦就係你哋嘅意識嘅自然產品啦，感受同埋情緒啊，因而能夠以某啲特定嘅方式喺世界顯現啦。即係喺呢一個咁嘅 feeling 通嘅基礎底下咧，你再作為做人嘅你對於事件係有啲表面上面有啲嘅感受啊，有啲嘅情緒啊，嗰啲都會夾雜住你嘅 feeling 通一齊散發出去。所以表面上咧，如果你有啲負面情緒咧，件事拉到俾你創造咗埋嚟咧，其實就係表面上件事係唔好，但係你深層嘅 feeling 通咧，永遠都係 support 住你可以用一個正面嘅方式去切入，點樣去睇一件唔好嘅事嘅，同埋點樣去睇一件好嘅事嘅。佢唔係淨係睇法，佢係一個喺最深層嘅你散發出嚟一個靈魂層面嘅震動。咁如果你可以喺呢個 feeling 通入邊創造，而少啲去從你嘅負面感受同埋負面嘅念頭同埋負面嘅情緒入邊去創造，而純粹用你內在生命力，用你內在嗰個 feeling 通去創造嘅話咧，你嘅生命其實會越嚟越順嘅，因為其實你係用緊你個靈魂本質嗰個震動去創造你想要嘅世界同埋你想要嘅人生劇本。咁咧，思想就出現啦，而喺現成已經做好嘅溫床上面滋長啊。溫床就係世界有佢個架構咯，你唔會創造到你自己曉飛咯，除非你發夢啦，係咪？係啊，即係有一啲物理嘅法則你要遵守，但係喺呢啲物理法則嘅前提之下咧，好似一個 platform 一個平台咁樣咧，你其實你嘅思想就係不停喺度創造緊你嘅際遇啦。四季啊就出現啦，誕生啦，由古老嘅感覺基調形成啦，具有深厚不變嘅節奏啊。佢哋亦都係所有生靈同埋同與生俱來嘅嗰份創造力嘅產品啊。四季係所有生靈咧共同創造出嚟嘅，即係所有嘅生靈凡係有溫度嘅感知嘅，譬如人溫血嘅動物啦，人啦、狗啦、野生嘅動物啦，佢哋會感覺到佢哋希望感覺到冷同埋熱嘅對比，所以就會創造出夏天同埋冬天。而有冷熱對比嘅動物啦或者人啦，咁咧佢哋都係會喺心靈層面上咧有一個相對應嘅情緒狀態，就係熱情同埋冷漠。咁如果你嘅靈魂係選擇咗喺呢個架構入邊去進化嘅話咧，你呢個肉身就會有冷同埋熱嘅一個感官嘅設備啦。而所以就係你嘅入邊嘅心靈狀態亦都會反映喺你嘅感官上邊嘅，然後你嘅感官亦都會創造咗四季嘅誕生啦，包括春夏秋冬啦，即係冷熱就係夏天冬天啦，即係除咗冷熱溫度之外，仲有乾濕嘅對比啦。喺呢對比架構入邊，其實我哋就係會有一個大家你有對比，你先至會有即係真正嘅認識咩叫凍咩叫熱噶嘛。咁我哋就可以更加認識到我哋心靈層面乜嘢叫做熱情同埋冷漠，
喺外在咩叫做冷同埋熱，同埋佢哋之間物質同埋心靈之間嘅關係，我哋都係需要去認識嘅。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嘅靈魂進化嘅一部分嚟嘅。大概就係咁啦。所以總結講咗幾多段啊？第一章講咗，哇，都講咗4-5段喎。係啊，都好嘅，講得快啲。好厚嘅，因為本書即係話咩咧？總結，你有頭腦，你有心，你亦都有你嘅本質震動。然後本質震動永遠都係服務於你嘅，因為本質震動就係你嘅高我嘅頻率嚟嘅。咁然後如果你自問你係活喺頭腦當中嘅話咧，其實你係好難創造嘅。你一定要首先翻返去你嘅心，翻返去你嘅感受，翻返去你嘅情緒，翻返去你相信緊啲乜嘢，心底裏你改咗嗰啲嘢，你療癒咗你嘅心咧，你先至可以療癒到你外在嘅實相嘅。然後第二樣嘢就係翻返去你最核心嘅震動，你本身係一個，你覺得你自己本身係一個點樣樣嘅人啊？我係天生比較幽默，我係天生比較放鬆、沉靜、寧靜，我係天生比較中意關懷別人、溫柔，我係天生比較正氣凜然、剛毅啲嘅，係啦，冇話邊樣嘢唔好嘅，係啦，你嘅靈魂本身嘅最核心嘅震動，多啲同佢連結，咁你就會發現你嘅生命力亦都會更加蓬勃嘅，因為你嘅核心震動其實就係喺度 support 緊你呢個身體，佢係以一個生命力嘅方式喺度 support 緊你。你唔好以為你要有生命能量，你就係要曬太陽，就係要食嘢，係嘅。但係嗰啲能量入到嚟，佢點樣幫你？係乜嘢幫你將呢啲能量轉化俾呢個肉體去用嘅？其實就係你嘅靈魂幫緊你，你嘅 feeling 通幫緊你嘅，可以咁樣講啦。係啊，所以3個層面咯，頭腦、心同埋你嘅 feeling 通。咁呢個就牽涉到療癒啦，同埋進入你自己內在啦，感受你自己啦，同埋靜心啦。簡單嚟講就係，所以慢慢就會介紹多啲療癒同埋靜心嘅仔細嘅步驟啦，係啦，一路講賽斯資料就會一路慢慢再 share 下咁樣啦。咁半個鐘之內，差唔多啱啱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我係日出老師啊。咁就如果希望呢一個內容對你有一字半句有幫助啦，認識到身心靈多啲，認識到自己多啲，同埋認識到靜心多啲，同埋認識到點樣可以創造外在實相多啲啊。咁如果你覺得對你有幫助，亦都想了解更多，不妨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覺得有興趣嘅你身邊嘅朋友 share 俾佢哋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啊！多謝你嘅收看，我哋下次再見。呢一本書叫做《個人實相的本質》啊，自己上網 search 下啦。如果有興趣，拜拜！祝你有個美好愉快的一天。